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K Pax。今日咧，我咧就會拍一出開箱片。我好耐冇拍開箱片，所以今日諗住拍一出開箱片，因為呢部嘢就非常之特別啦。呢個就係 Sony 嘅 WH-1000XM6 嘅耳機。咁2日前先出嘅，所以呢部都非常之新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箱啦！呢部就係Sony 新出第6代嘅耳筒。咁上到手，你會覺得唔重嘅，係非常之輕嘅。呢度咧就用咗皮嚟做嘅，就可以摸到咁樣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布料咁樣喺度。跟住咧，呢度就係開關掣啦，呢度就係 noise cancellation 啦。咁即係話你戴上去嗰陣時，你開咗呢個掣咧，咁外邊嘅聲咧就會即係聽唔到咁樣咯。咁咧，呢個盒咧仲有2條線嘅，呢條線同埋呢條線啦。呢條線咧係由冇線變到有線嘅。即係傳統嘅有線耳機，跟住呢個咧就係插電嘅 USB-A USB-C。OK，咁呢度咧就有個 USB-C cable 啦，跟住呢個有個 microphone jack 咁樣嘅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吸收外面嘅外邊嘅噪音或者咁樣。咁我而家戴上去睇下有啲咩特別咁樣。同埋咧，呢度咧係可以伸長嘅。咁如果你比較個頭比較大，可以校咁樣。咁戴上去咧，你就會感覺非常之舒服，因為有呢啲布料嘅嘢可以戴住你，即係非常之舒服。咁而家我連接我部機播少少音樂，跟住同你哋講我嘅感想。啱啱試完一陣呢部耳機啦，跟住咧係非常之好玩嘅。咁咧，你撳2下呢度咧就會播歌，撳翻2下咧就會停。咁咧你向前撥咧就咧會去咗第二首歌，即係新嘅一首歌。向呢邊撥咧就去舊嗰首歌，即係你啱啱聽完嗰首歌轉過嚟嗰首歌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呢個 noise cancellation 係真係 work 嘅，係除非你真係好大聲嘅話，你會聽到。不過如果細聲傾偈或者用正常嘅聲音，好似我而家依把用緊呢個聲音嘅 volume 咧，就係聽唔到嘅，所以就非常好咯。咁全部呢啲掣都 work 嘅。咁真係用呢啲皮做係真係舒服好多，戴上去係非常之軟熟同埋舒服嘅咯。跟住呢啲真係係咯，非常之好。跟住我聽到擺上耳仔嗰陣時係聽到係會有唔同層次咁樣 build up 咁樣咯。咁我就覺得呢個耳筒係非常之好，可以聽到好清晰，嗰啲 bass 全部都聽到清楚咁樣，唔同樂器都非常之清楚咁樣，係咯。